家好，我叫 Lucky 平啦，係啦，我係食咗悔靈芝大概有2個幾月啦。我之前係鼻敏感嘅，咁每日起身咧都會打刺流鼻水啦，咁跟住話一摸個痣喺度，係啦，咁跟住食完之後咧好感恩。呢個悔靈芝係好幫助我，佢係一早起身啦，又冇打刺，跟住咧好神奇嘅就係食完之後咧抵抗力真係非常之好。如果係隔籬有一個咧，就即將有流感嘅朋友同佢一齊食嘢啦，咁跟住佢第二日去睇急症，我同佢食嘢之後，佢係入咗急症室睇急症，但係我就一啲事都冇嘅，好慶幸即係食咗悔靈芝2個幾月啦，幫咗我身體健康啦，好感恩。咁跟住嚟咧，仲有一個係食咗悔靈芝咧，係我家姐嘅孫仔啦。咁佢食咗係有2到3日啦。佢出世咧皮膚咧就好多嗰啲濕疹啊。咁佢食咗之後咧，佢皮膚就好咗啦，又瞓得好踏實啦。所以悔靈芝真係冇得頂，好感恩阿聰你度抽呢個悔靈芝，係啦，感恩公司，感恩乜同老師，係啦，好多謝晒。